龍龍貓走㗎。呢度係我哋嘅幼稚園，所有小朋友都會喺呢度返學。幼稚園設施真係好完善啊！其實都係托兒性質嘅，可能有啲嘈，希望你哋唔好介意啊。哇！好痛啊！唔好再打啦！你哋平時真係玩得咁激㗎？咪，你快啲講啊！到底我哋邊個靚啲啊？其實大家都普普通通，唔好再鬥啦！老師，咪話我醜樣，人哋都冇講過。咪，你快啲道歉啦！龍龍貓走㗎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俾大家睇到咁嘅嘢，我哋去下一站啊！你唔使救佢㗎，呢啲係小朋友嘅事，我哋大人好難插手。你起碼都要話俾佢哋知，咁樣做係唔啱㗎啦。咁我明白啦。聽住啊，小朋友，嗰啲生得靚嘅女仔會被變態佬捉走。真係㗎？你唔好嚇佢哋啦。我係講真㗎，佢而家就喺西蘭花樹後面望住我哋。哇！真係有喎，豈有此理！竟然想拐帶小朋友咁變態，我唔會放過你㗎。要幫我搵啊！